咁我哋 media 比賽啦，你睇下我哋有教練喺後邊，之後望下我哋啲隊友努力練緊波。咁我今日就選擇觀察下個戰果啦。對面就係南記啦，籃球記者。哇！呢啲相真係好靚，我要多謝攝影師 Brian，特登喺香港飛過嚟幫我哋影啲咁靚嘅相。你睇下每一張真係好有 feeling 同埋好有感覺，真係要多謝 Brian 啊，俾我哋咁好嘅回憶。準備比賽咯，同埋等教練發揮啦。點解我打唔到波？好簡單，受傷了啊，拗柴啊！所以我就 game over 啦。之後嗰幾場我都打唔到。我要多謝兩位隊長，因為今次嘅台灣行程，佢哋真係好用心去安排。要多謝教練好落力咁 train 我哋。最後梗係要多謝晒所有隊友啦，大家都好照顧我。雖然我傷咗，但係我冇放棄過，下年我會再嚟過。